四個落去嘅，呢個方法大家開放咗對面咯。千祈咧就唔好諗住游水過去喎，點解咧？嗰個水下面睇見到啲咩？有乜嘢？鱷魚啊！因為咧條河裏面咧住咗好多鱷魚㗎。如果你哋游水過去嘅話咧，隻鱷魚就會咬你，聽聽㗎啦。所以大家記住千祈唔好游水過去啦。好啦，望一望左手邊行去㗎，聽拜拜先啦，拜拜。好啦，你繼續向前行啦，望一望另一邊嘅同另一邊嘅，你拜拜先，拜拜。而家咧就嚟到森林河流嘅入口啦，呢個全長咧成4000公里，不過唔使驚咯，呢度少路咁啦，就大家行啦。啱我前面第一見到啲咩？哎呀，小朋友屁股黐實翻張凳啊，係你啊，係啊，乖啦。好啦，望我前面先，大笨象係啦，就大笨象媽媽同埋小象 B B 啦，大笨象媽媽咧就揀小象 B B 學噴水啊。哇！好啦，我哋繼續向前行到望一望另外一邊。哎呀，就係大笨象啦，不過咧隻大笨象哥哥。衝人啊！哎，點解身上有好多皺紋啊？係啦，就因為咧佢衝咗好多日糧㗎啦。我哋繼續向前行先，望一望你嘅前面。係咪真㗎？大笨象爸爸得咗咧，好似好嬲咁啊！哎，小朋友啊，出翻嚟啦！係啦，我哋都係快啲走啦，我哋就唔係好想食濕身啊！係啦，你快啲走啦！我哋繼續向前行啦，而家咧我哋就嚟到咗破廟啦。望一望周圍，大家見到啲咩啊？蜘蛛啊，唔知佢叫乜嘢名啊？係啊，佢個名咧就叫做大蜘蛛啊。望一望前面咧就象神廟咧就挨一世去保護佢哋嘅喎，一條啦兩條啦。我明明記得咧呢度有3條過喎，咁仲有條去咗，去咗左邊啊！所以大家千祈唔好將手出，如果唔係咧佢就會咬你哋㗎。好啦，我哋繼續向前行，望一望你前面，大家見到啲咩啊？係啦，鱷魚好多鱷魚，因為咧我哋呢度叫咗鱷魚潭啦。望一望前面嗰隻鱷魚，佢擘大咗個口啊！哎呀，對啦，對面嘅都係啊，因為咧佢哋已經3日2夜冇食過嘢啦，唔使羨慕佢哋晚餐嘅話，記住啦，千祈將呢個千祈將呢個分上啲錢唔好食菜啦。加埋前面我哋咧就到布架就 OK 啦，呢啲全部變係大猩猩㗎。原來咧就因為布架頭出門之前唔記得鎖門窗，佢先生咧就係佢開 party 啦。你望下最後聽佢玩緊槍啦，佢真係好危險啊！哎呀，我哋快啲走啦，小心啲嚇！哎呀，小心佢冇得炸我哋啊！哎呀，小心啊！好啦，望埋前面先。係啦，我哋而家咧就到四獸大草原啦。喺草原上第一見到啲乜嘢動物啊？斑馬、獅子。斑馬咧，仲有咧？就係咪仲有長頸鹿啊？係啦，唔知道斑馬點樣分男同女㗎？斑馬。嗱，後面嗰兩隻黑底白條紋咧就係男女嘅喎，而前面3隻白底黑條紋咧就係女嚟㗎，大家記住啦。左手邊一隻咧就係四獸象啦，右手邊嗰隻點都係啊。好啦，我哋繼續向前行啦，而家我哋要將俾你個，我哋而家嚟到咗河馬前，一隻河馬就唔知咁衝嘅好啦，我哋出發啦！面啊嚇，係啦，大家見到幾口爬緊樹啊？係嘅，係咪西遊入劈啊？據聞咧佢跑好多年樹㗎啦，所以啦就幫佢哋啦繼續向前行啦。骷髏頭。好啦，喺度啦，想問大家問題，小朋友問下你啊，你驚唔驚骷髏骨？骷髏骨。驚啊！係啦，同你級頭嘅 size 啱啱好喎。係啦，好啦，我哋等一等嚇，我哋咧好快就會進入邊頭出嘅，我哋喺進入邊頭嘅期間，大家記住保持安靜啦，俾人發現咗就自然啦。等一等下，我哋好快就可以行啦。係咪骷髏頭嚟㗎？呢邊都有骷髏頭啊！係咪骷髏頭啊？呢度喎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出發啦，請大家坐好啊！轉右邊，跟你收收腳擺翻樹入邊，千祈唔好上樹入邊啊！係啦，譬如呢啲張凳啊，我哋出發啦。骷髏頭有火㗎。
冇啦嘛，冇就最好啦。如果裝置嘅話，記住睇呢啲掣架睇入邊啊，入位咧係唔俾對對旁邊你俾嘅。哎，小姐你好啊，呢度係唔俾開遮嘅，麻煩你收翻埋把遮先啦，係啦。後面嗰位小姐都係，呢度係唔開得遮嘅。係啦，記住啦，呢度係唔開得遮，擺翻係啦，收翻埋啲遮，仲有啊，擺喺佢出個腳嚟先啦嚇。